嚟到食奧馬卡西，係咁呢個咧係本地人都會食嘅奧馬卡西啦，因為咧其實佢性價比好高嘅，咁喺星期六日先會有189蚊就有14樣嘢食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為大家試食睇下，大家會唔會都就係好適合嚟一個品嚐一下啦。除啊！好，等我哋一道菜，呢個係白身魚配合咗一個味噌嘅醬汁啦。咁然後咧，我最中意係紫蘇花，試下先。我中意呢個魚，呢個魚有味道。我好中意食紫蘇花啦，跟住佢咧係用紫蘇葉整嘅醬啦。我好中意食紫蘇葉，所以呢一類嘢全部都中意咯。然後就將紫蘇花全部攞晒落嚟。哇，好靚啊你！已經忍唔住啦，俾大家望下幾得意、幾靚、幾可愛。佢個大尾魷魚係好腍身啦，跟住然後咧配合埋啲飯就超好味咯。跟住然後咧同埋有燒嘅香味。好味係個魷魚，都係好柔軟嘅感覺，好正好正。好，嚟到首先嘅環節啦，呢個係食海草長大嘅魚，佢係紅鯪魚。正啊，要試下先。係鯛魚啊，食下先。呢邊係同樣嘅。見唔見到呢度？我食到有一個位好好食。呢個冇㗎，佢特登俾我哋買。我哋最便宜菠蘿魚。哇，好靚啊！我覺得食個麥卡西咧，真係啲飯都好緊要。如果咧嗰啲壽司飯唔好食，係影響晒你全餐。我試過有一次咧，嗰間咧煲啲飯煲耐咗，然後成劈嘢咁，真係好慘啊！嗰日係茶碗蒸，係咪咁？驚我諗，好笑。係櫻花蝦加呢個紅豆醬整嘅茶碗蒸，跟住然後亦都有我最中意嘅紫蘇花。我知啊，因為我啱見到嗰個係毛豆醬啊。好笑。咁用同都有味喎，冇啖好先。因為我覺得賣相係已經殺晒，調好晒味，好味。